1、2、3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去一個地方。你唔係去咗泰國嘅布吉島，唔係去咗蘇梅島，亦都唔係去咗印尼嘅巴厘島。今日去呢個咩島咧？係古利唔島嗱。跟住過嚟咧，同大家睇下一個超級豪華，超過1萬蚊一晚嘅房間。過嚟大家睇下咯，睇下有幾豪咯嗱。一入嚟咧，大家見到咧有一個客廳。呢個客廳咧可以招呼朋友，我諗咧招呼咧6、7個咧隨時冇問題。入到嚟望下個景咯喎，係今日一個特別日子啊！酒店咧做嗰啲嘅安排。好，大家望一望呢度嘅景先。落去下邊咧係有個私人嘅海灘。咁呢個海灘咧，我哋直接落去咧可以行到去，係一個私家嘅海灘嚟嘅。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望到咧日落嘅。好，我繼續嚟咯喎，精彩在後面啦。咁啊，繼續跟住我嚟睇下咧，除呢個客廳之外咧，嗱，望到呢個啦。呢個咧就係嗱，有個呢個睡房啦，有個梳妝台啦。呢個 California King Size Bed。呢間房咧一樣可以睇到咧，有呢個嘅私家嘅海灘嘅個 view 啦。係咯喎，好啦，睇下跟住我嚟啦，打開呢度門咯喎，哇！呢度係一個私家露台，你開 party 咧嚇，基本上咧請翻一班朋友啦，即係一班人咧7、8個冇問題㗎啦。哇！有兩邊添喎，嗱呢邊好似咧飲下紅酒啊，傾下偈啊，然後咧望住嗰度咧，哇！呢個一面無際嘅全海景。嗱，呢度仲有另外一邊。好啦，咁啊繼續跟過嚟啦。嗱，最值錢咧，我最中意嘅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節目咧，我最注重咧就係個浴室。呢個浴室有幾堅咧？真真，哇！呢個咧個浴缸咧個 bathtub 咧都係可以咧睇到個海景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即係話，如果即係咁樣嘅環境之下咧，我覺得呢個格調咧係非常之高啊！望住個咁靚嘅海景嘅一個 bathtub。好啦，咁啊大家入嚟啦。咁啊當然啦，除咗 bathtub 之外咧，咁啊當然咧有呢個嘅rain shower 啦，一般就係你可以揀沐浴啊，或者係花灑啊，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度有特大嘅衣帽間嚇，兩排嘅衣帽間咧，可以擺到好多衫啊！兩排嘅衣帽間，係啦，依邊又有嘅嚇，兩排嘅衣帽間。咁
咁啊，繼續嚟咯喎。咁啊，呢度咧當然有個客廁啦。係啊，招呼朋友唔使用你個洗手間啦。啲朋友嚟咧去開 party 啊、開會啊，咁可以用呢個客廁。好啦，睇完啦喎。咁啊，我而家同大家開戶咧，呢個地方咧就係位於珠海嘅一個叫東澳島。咁呢個地方咧，其實都係我近呢2個月發覺到啦。咁啊，我睇到一個嘅佢哋嘅介紹啦，就覺得好靚。因為呢段時間其實咧，好多人都唔夠膽去泰國啊，譬如布吉島啊、呢個嘅蘇梅島啊。咁當然咧，印尼嘅巴厘島啊、馬來西亞好多啲地方咧，我諗最近依家咧個環境咧，大家都少咗去咗嘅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嘅東澳島咧，我覺得就係即係哇，今日都令我嘅眼界大開。我真係第一次嚟。咁至於個路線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就留翻下條片同大家傾啦。OK，拜拜。